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凡啊。咁今日點解會拍呢條片呢？就係因為咧上條片咧出咗之後啦，有個朋友就留言啦，佢就話可唔可以開支歌啊？睇下嗰4個殺狗魔童幾時有報應？咁講緊嗰單嘢咧，而家全城都喺度討論緊嘅啦。咁我就唔喺度講啦。咁我就回覆咗一句：往後每天都是。我想話俾大家知啦，呢句嘢絕對唔係一句氣話。我講一件關於我自己嘅事俾大家聽啦。咁或者有啲朋友唔知啦，我未做呢行以前呢，我係做寵物店嘅，做咗好多年寵物店嘅啦。咁喺大概20年前啦，我喺九龍城嘅一間寵物店度打工嘅。咁嗰間鋪頭呢，就鼠患好嚴重，啲老鼠成日走入嚟咬爛晒啲貓糧狗糧，咬爛晒啲寵物零食咁樣，咁啊好困擾啊！咁我哋老闆嘗試過好多方法啦，老鼠藥又唔得，老鼠板又唔得。咁有一日咧，有人提議喂，試下老鼠籠啦，不如。咁我哋裝咗幾個老鼠籠。咁冇幾耐咧，有一日我翻到去開鋪啦，就發現咦真係捉到隻老鼠喎。咁咧老細就話：喂，消滅佢啦！如果你放咗佢，佢又係會再翻嚟。咁我哋諗點樣消滅佢咧？咁有個同事又提議啦。不如攞水浸死佢啦，落少少藥水咁樣。咁啊，最終有一個咁嘅決定咧，就交由我去做啦。咁我做咗之後咧，我想話俾大家知，由我浸死佢嗰一刻咧，嗰個畫面咧，我到今時今日20年後嘅今日咧，都係揮之不去嘅。所以當我學法修行之後，我會做好多嘅功德迴向，例如放生啊、誦經啊、布施啊。我都會回向翻俾過往我所傷害過嘅呢啲眾生，希望佢哋離苦得樂，來生不墮畜生道。咁有啲人就話啦：喂，唔係喎，屋企嗰啲曱甴啊、螞蟻啊，真係好困擾我喎，真係要殺佢喎，咁點呢？咁一個簡單啲嘅做法啦，咁就念佛號，係啦。當你去清除佢哋嘅時候咧，就不斷咁去念佛號，南無阿彌陀佛，咁希望佛祖嚟接引佢哋，去帶佢哋去極樂世界又好，或者係來生不墮畜生道都好。咁當然啦，你有其他宗教信仰可以用翻你其他宗教信仰嘅方法啦。例如我道教亦都有我哋道教嘅簡單嘅一啲手印啊，去手訣啊，去做一啲簡單嘅超度咁樣啦。咁如果我個心都係好唔舒服嘅時候咧，咁你夜晚你可以念一啲懺悔經文啦。咁最簡單嘅就係華嚴經嗰個啦，即係往昔所作諸惡業，皆由無始貪嗔痴嗰個。咁你可以簡單咁去念嗰個啦，去做一啲懺悔幫自己。咁最尾都係同大家講啦，係啊，如果唔係話真係必要嘅，真係唔好去殘害每一個眾生、每一個生命，因為凡事都係會有因果嘅。好多謝大家。